上一集我哋同 Brian 傾過數碼營銷嘅趨勢，今集繼續探討一下點樣可以運用策略，品牌可以説好自己嘅故事。我知道喺行內咧，其實都有一個好具認受性嘅平台，就係 IAB Hong Kong 數碼大獎，仲要係被譽為咧係香港數碼營銷業界嘅一個奧斯卡啦。咁品牌如果獲得呢個獎項，其實係有啲咩重要嘅象徵意義咧？我諗今日喺業界咧得兩種啦，一種係傳統嘅獎項啦，咁偏係大眾傳播媒體，即係以往30、60年嘅呢啲咁樣嘅獎項啦。另外一啲係偏第三方，即係我哋所謂 agency 嘅award 啦，好少咧，或者基本上冇咧係具規模嘅同 digital marketing、digital advertising。甚至係任何 digital transformation 嘅應用嘅獎項，我哋嘅超過200多個 member 入邊咧，有大量嘅 AI 嘅 member 啦，大量嘅傳統大型嘅品牌啦，最大嘅基本上電子營銷嘅平台，你噏得出嘅 global brand 都喺晒度啦，再加埋應用方啦等等，咁所以呢度咧其實係好 powerful 嘅。咁呢度加埋嘅時候，我哋頒出嘅 digital 嘅 award 喺個就唔係我哋想話佢係奧斯卡，我哋冇咁嘅 intention 嘅，但係就被行內形容為奧斯卡。我哋每年咧個品牌嘅嗰個參與者咧，按年咧係複式咁樣增長。而今年已經有超過300個品牌咧係舉手參加，好踴躍咁參加。而當中咧每年係有30%嘅呢啲參加者咧係新嘅參加用戶。咁基本上係一個幾何式井噴式咁樣嘅一個增長嚟嘅。咁我哋都希望當越嚟越多人參與嘅時候咧，大家可以提升業界嘅能力啦，更加多嘅案例啦，消費者嘅體驗可以提升啦，品牌嘅技術喺傳播或者係營銷嘅技術可以提高啦，第三方嘅應用可以揾到更加多嘅客戶啦。咁所以 IAB 嘅香港嘅呢一個數碼營銷嘅 award 咧，我可以話唔係單止一個獎項，佢亦都係一個平台咧，將所有嘅品牌商、所有嘅媒體、所有嘅 agency、所有嘅用戶咧集中喺一齊，等大家知道咧，哇！今年最犀利嘅呢啲咁樣嘅案例喺邊度？咁頭先 Brian 你都有提到啦，其實而家越嚟越多大嘅品牌咧都投入喺呢個嘅獎項當中啦。其實係咪都反映咗而家唔同嘅企業咧都好重視呢一個數碼營銷嘅策略咧？當然啦，因為當大家都講緊 AI 同埋如何應用 AI 嘅時候，其實佢都係一個數碼營銷嘅其中嘅一部分。咁當你上獎項不外乎，我希望我所做嘅嘢，一係俾我個老闆啦，俾我個公司啦，俾我個品牌或者俾業界咧去認受。咁而當喺業界，我哋係 IAB 嘅呢個 annual 嘅 Digital Award 係大家咁公認嘅時候，我當然係希望當中會被認受呢樣嘢。好似就係抌咗個印仔，你所做嘅嘢係 raise the bar，即係話將嗰個業界嘅階梯咧去提升咯。咁我諗大家都好想去希望自己做嘅嘢係夠煙去被認受咯，係啊。Brian 啊，咁你其實都提過啦，今年有冇啲咩特別嘅獎項咧，係反映咗香港數碼營銷業界一啲創新嘅突破㗎？今年有2個新增嘅獎項啦，一就係 AI 同埋應用啦。咁我哋唔單止淨係着重 AI 趕 AI 嘅潮流，同時間咧，我哋好着重咧 AI 究竟喺實際嘅應用層面有冇啲實際嘅案例帶嚟啲乜嘢嘅效果咧？因為我哋最終都係想promote 或者提升業界喺 AI 應用嘅水平啦，咁我哋都想喺當中咧，會唔會有啲好好嘅案例都可以同業界分享啦，亦都希望咧可以將獎項回饋翻俾佢哋嘅。咁第二就係 cross border 啦 ，cross border 係香港係一個國內同西方嘅一個 international 嘅一個超級聯繫人嘅角色啦。咁好多國際嘅品牌咧都想經過香港咧去營銷佢哋嘅品牌俾國內嘅市場。咁同時間咧，國內嘅好多嘅品牌咧，亦都想經過香港咧出口去
呢個西方嘅市場。咁香港呢個超級聯繫人嘅角色咧，同埋佢有好多對西方嘅媒體啦，或者數碼營銷嘅媒體啦，同埋國內嘅數碼營銷媒體咧，個 know-how 咧全部喺晒香港度。因為全世界咧應該冇一個地方咧係兩邊嘅數碼營銷媒體咁唔同嘅時候咧，全部可以喺一個地方咧可以集合晒去解決晒所有嘅問題。咁當中我哋作為超級聯繫人嘅角色，我哋都見到有好多案例咧，喺 cross border 啊、大灣區嘅營銷啊，玩到出神入化嘅。咁我哋都希望咧，當中可以揾到一啲案例咧，可以俾翻呢個 award 佢，以至咧業界亦都可以提升呢方面嘅水平咧。呢個係香港嘅 right to win。咁唔同嘅品牌喺制定一個數碼營銷策略，有冇啲注意嘅地方呢？我諗佢最需要首先去諗嘅就係、都係同數碼冇關係嘅，就係你解決緊消費者嘅咩問題。但係同數碼營銷最大關係就係話，所有嘢都要衡量嘅。即係話數碼營銷其中一個好緊要嘅地方係乜嘢呢？ data 係咩 ？data 係個黃金，你要喺入邊咧揾到呢個黃金咧 so that data 可以話俾你聽，你點樣可以更加好做好你嘅服務。咁所以當我哋去衡量呢啲嘅時候咧，我哋會睇翻佢點樣 measure 佢效果。因為如果你講話100% 嘅增長咧，你一去到2就梗係100% 增長啦。但係如果你係講緊1000萬去到2000萬，咁就係一個好犀利嘅 number。咁你會唔會建議乜嘢嘅品牌係更加合適去參加呢一個獎項，等佢哋都可以好好善用呢個平台去宣傳一下自己呢？其實只要佢哋係有一個好佢哋覺得好 proud of 嘅營銷案例，無論 budget 幾多，係細又好大又好，我哋着重嘅係創意，我哋着重嘅係可衡量嘅結果。咁呢，我哋過去呢幾年有一啲係無論係大品牌商又好，小品牌商又好，都有好成功嘅案例，都可以有 award。着重嘅係大家入邊點樣互相切磋、互相交流。咁所以我喺呢度呼籲啦。咁如果你有一個好好嘅營銷案例，無論係數碼營銷或者係 AI 等等，你都可以參加。只要你覺得你有一個好好嘅品牌故事，你有一個好好嘅玩法，你覺得好有創意，我都歡迎你哋咧去參加。咁你自己睇啦，未來嘅發展5至10年之間啦，我哋講數碼營銷會有啲乜嘢嘅增長，或者會有啲咩變化呢？我哋當我哋講變化或者講增長嘅時候，我哋睇有啲乜嘢係會改變，同埋有啲乜嘢係唔會改變。通常咧唔會改變嘅嘢咧係可控性高啲嘅。咁我哋會睇嗰樣嘢。咁乜嘢係唔會改變嘅咧？第一就係消費者永遠咧佢會唔會話俾你聽，我唔想啲嘢快啲嘅。我唔想啲嘢咧高 quality 啲嘅，我唔想咧我更加多嘅選擇，我唔想咧我個品牌咧冇信譽嘅。咁你反翻轉就係話乜嘢唔會改變咧？消費者想有更加多嘅選擇，想有更加平嘅價錢、合理嘅價錢，想有更加好嘅質量，想有更加好嘅速度。呢樣嘢無論 AI 唔 AI 咧，永遠唔會改變嘅。focus 喺唔會改變嘅。但係由於 AI 嘅出嚟，令到成件事咧唔會改變嘅，我哋去嗰個用戶體驗咧更加 exciting，效率更加高。咁喺呢個過程當中，未來5至10年，你可以想象咧係一個 very exciting 嘅 period，就係因為 AI 可以令到成個產業鏈、成個 production 會更加快脆啊。咁當你用戶體驗做得越嚟越好，你嘅生產效率越嚟越好嘅時候，但係喺個 innovation 你就可以想象咧有更加多嘅 innovation 出現。咁我相信咧人類生活會更加美好。咁今日都好多謝 Brian 同我哋分享咗咧數碼營銷嘅唔同趨勢啦，同埋一啲市場嘅策略，到底品牌可以點樣利用呢？其實數碼營銷而家已經唔單止係一個推廣嘅工具啦，品牌更加係可以善用好好嘅平台啦，掌握內容同埋掌握數據，先至可以讓自己嘅品牌喺市場當中被看見㗎。